啊，唔知大家會唔會往往為咗要送禮物俾朋友而煩惱呢？我卡哇伊成日都有啲咁嘅煩惱㗎。不過咁，今集嘅 Trend 資訊唔知可唔可以帶少少小 tips 俾你哋咁多位呢？正正，不如試試啦，揾個朋友咧，將呢樣嘢送咗俾佢先好嘛？卡哇伊，係，要啊，送俾你啊！你送陳小春俾我，唔係啊嘛？係啊，得唔得啊？呢個？哇，咁樣，係啊，加埋呢張相啦。咁我要呢個好啲啦。咁我要幅相，你打日啲啊嘛。好啦，繼續我哋今集嘅 Trend 資訊嘅嘉賓有怡汪、雍紅。Hello， 大家好。其實啊，頭先我哋講過啦，有好多朋友都為咗咧，即係送禮物啦，俾朋友而煩惱啊。咁啊，雍紅有冇試過有咁嘅煩惱咧？簡直係經常有啲咁嘅煩惱啊！因為咧，咁譬如人哋生日啊，或者係有啲咩喜慶事，或者你自己想送啲嘢表達下你嘅心意，咁往往你為咗選禮物咧，真係好頭痕㗎。咁你又想有啲心思啊，唔想咁一般啊。咁但係我成日啲時間咧，又冇俾機會我去好好地去揀啲禮物送俾朋友。咁通常都係實際啲送現金嘅。咁啊唔係啦，我哋今集 Trend 資訊咧就介紹一間鋪頭咧，有呢啲淘淘嘅，即係公仔又好啦，或者係鎖匙扣又好，唔知可唔可以咧，即係啱到你送俾你朋友咧？我諗所以頭先咧好多謝你邀請我今日做呢個嘉賓，即係俾我哋發掘咗一個新嘅地方。咁我頭先嚟呢度約啦，咁睇咗一下咧，我覺得好有心思同埋好得意啊！咁我哋睇下啦。好喎。頭先咧，阿怡汪你就講話咧，今次呢間鋪頭咧，嗰個老闆係台灣人嚟嘅喎，咁要講國語嘅嘢，我唔係好掂啊，不如你嚟咧。沒問題，沒問題。咁我啲國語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鄭重介紹這個台灣帥哥老闆 Thomas。Hello， 大家好。我自作聰明咗添，識講廣東話嘅，好正嗰隻啊！係啊 Thomas 啊，你又話係台灣人嘅？其實我細細個就喺香港大嘅，咁讀完書之後就翻過台灣嗰度，咁就睇過呢個產品，咁就覺得幾適合香港人咯，咁所以就帶過嚟香港咁樣嘅。所以係促進呢個香港經濟繁榮啊！離鄉別井嚟到我哋香港發展呢個生意。係啊，咁但係咧，即係要將呢一門生意引入嚟香港咧，會唔會都幾辛苦啊？幾困難下嘅咧？其實都唔會啊，因為好多人見到呢個產品之後咧，都會好中意咯。個個見到呢個產品都係好驚喜嘅，係啦。好特別啊！學你頭先問我啦，下下送嘢俾朋友都唔知送乜嘢好，咁我啊真係冇時間，又唔知送咩，咁啊送現金最實際。但係我覺得咧，我頭先嚟呢度參觀咗咧，真係好有心思。咁我相信你收禮物嘅朋友咧，都會好開心，你咁有心思對佢噶嘛。咁會唔會咧，即係花嘅工序方面都幾耐下？因為頭先又聽啊，即係雍紅講，佢就話要特登攞過去台灣嗰度做過呢啲淘淘。係啦，冇錯啦。其實而家啲產品目前就喺台灣嗰邊做咯。咁起貨嘅時間大概係2個星期到。咁其實呢啲手工嘅嘢咧，佢嘥好多嘅時間去做嘅。咁一個師傅大概一日可能做到4到5個人像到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係真係手作功夫係非常之即係啲師傅咧咁樣心機挑出嚟嘅喎。咁譬如要提供啲乜嘢就可以即係譬如係咪就係只有相啊，定還是係有啲乜嘢嘅即係可以提供俾你咧？其實一幅正面大頭有表情嘅相就可以㗎啦，係啦。咁啊嗱，我知道咧，即係仲有好多唔同嘅 product 嘅，不如咁啦，你睇下你有咩好嘅推薦俾啲觀眾朋友，又或者可以俾下我哋啊。咁我以後咧揀禮物咧都會首選嚟呢度。OK， 好啊。嗱，除咗我卡哇伊有之外咧，當然唔少得我哋今集嘅嘉賓啦。雍紅你都有噃，係啊，不如咁啊，等阿 Thomas 送埋俾你嚟。好啊好啊。哇！我都係豬仔，不過係白色藍色底嘅。哦，呢個係紅色㗎，同埋啲字係藍色白色㗎。咁我哋係一對嚟㗎。係啊，今集咧就係多謝晒怡汪啦，同埋多謝你真啊，多謝晒我哋嘅即係老闆 Thomas，多謝。拜拜。